Round one. Ready, go! Round two. Ready, go! 中央。Cùng nhau. Cùng nhau. Kinh. Đâu? Thật xấu á.有啲大啊。Round three. Ready, go! 等一陣，頂住，拍緊，哇，頂住啊，頂住啊，哇，勁啊，叫啊得嚟，叫佢哋，得咋？哇！唔知咁快上嚟嘅喂，哇！頭先嗰條嚟嘅喎，好似咁大條，睇下幾頂勁嘅，就咁稱佢上嚟啦，拉佢埋嚟，我冇手啊。哦，擺喺地下先啦條魚。勁啊！我大條好多呢條。
咩做啊？蟹仔啊？魚啊？蟹定魚啊？呢條關勁啊！蟹定係魚啊？魚。黐撚。哇！幾多分啊？咁勁嘅支竿，就咁跳起上嚟啊！出隻未啊？唔係我放㗎。你望住支竿仲慣啊！係斷斷落斷斷上嘅，好撚勁。我而家就緊佢啊！佢係咁衝。今朝單啲嘅。上水。仲衝。打八字。揈佢上嚟啦，唔好玩啦！唔得啊，斷啊，好易。好七咋。哦，紅油。買你。鬧機啊要。唔該曬。使乜鬧？唔使鬧啊！你閘蟹。終於中咗啦個碌，食蟹，大仔，幾大隻蟹！好在都中翻隻啊！熊仔，我哋琴日都冇白費心機。一定要食青啊！喂，青蟹嚟㗎喎，大佬。好嘢喎！自己跳咗出嚟，多蟹嚟。係啊，佢因為太滿啊嘛，太多魚啊。青蟹捉都好喎。收翻嚟。兩邊啊，大條。唔係。你啊！呢條檔邊個去先？咁樣標。係啊，佢有時都可能打分或者咩都得。揦佢少啲，同埋好衝，揦應該唔會咁堅。喂，網咧？哎呀，捉唔到你！你又唔知？我成日唔知搞邊個方向呢個。錢啊！嗱呢個。錢啊！向前，係啦，向翻呢個。你俾我玩啦！你唔識起㗎啦，你真係。冇光嘅。捧住佢喺入邊影相先。哇！黐線呢條。果然你條魚越大，接中條魚就越大啊！越大條魚就越大。睇唔到，打啲燈。攞入去都睇唔到啊！打燈嘅。唔係都 OK。魚仔嗰部睇唔到。哇！呢條紅友好靚喎，啲色都。唔知養咗幾撚耐啊？呢個。係。我好靚喎呢條好靚，好紅啊！揾條買咗翻嚟食啦。佢食第一啖咬住個頭，第二啖成條拍晒。幾多斤啊？幾多磅？睇下佢幾多磅。睇唔到喎，邊度寫？有數字咯。啊，見到。大幾長先？10磅啊！10磅真係。呢條 over 60啦，65都有啦。10磅，啱啱好10磅。攞入去睇下，拍唔到，攞入去睇，攞入降啲。攞入嚟嘅。攞入嚟啊！影好啲喎。
10cm 重油，70啊！冇69啊，70啦，當佢屌你老母天啊！拉痕把尺有70啦。嚟啊！拉行佢，拉你，係啊，65啊！仲諗住幫我喎？喂，攞把鉗嚟解啊！冇揾手解啊！拎我翻屋企。攞嘛，講嘅，屌你先安嘛，嚇安嘛，我俾我。